大家好啊！啱啱收到某網紅 send 個信息過嚟，有個 E-call 水喉漏水，咁我睇片都漏得幾勁下。嗱，呢度澄清翻啊，小弟唔係主力做維修啊，小弟嘅本科係做裝修，只不過呢，咁啱做開某人嗰啲嘢，所以個 time slot 嗰度呢係可以有個互調性啫，唔好鳩衝見到係咁打嚟啊，救唔到你啊，冇呢個服務。可能有機會咧。咁入到屋呢，就係啦，啲腳線位啦、油漆位啦，一般漏水都會係喺呢啲地方度出嚟噶啦，咁第一時間會見到啲油漆會撲啦，會有啲陰陽色嗰啲啦，見到啦，呢度清楚啲啦，係嘛？咁究竟係排水、防水定係供水出事呢？唔知嘅總之係有水索到咁主人房嗰邊仲有嘅。好啦，跟咗一大餐啦，哇冇乜頭緒啊，因為個客呢，其實個客都俾我屌撚完，點解呢？1年前裝修冇相，呢啲咪薄屌。嗱，另外呢啲龍頭位都唔係淨止我一個講噶啦，其實陳師傅講過 N 咁撚多次啊，冇人聽嘅，冇人聽。另外，將啲咁嘅掣咧擺喺呢啲位啊，真係害鳩死人。呢一個啱啱喺埲牆嗰度扭出嚟嘅，1年咁嘅款而家做翻個記錄啊，咁就剛才所講嘅呢度就處理咗。咁而家今日咧都係一個測試啊，係啦。咁我哋好希望上家，係因為嗰個打膠布打得唔好而漏水嘅，係啦。嗱，包括呢啲都係咁就睇下過2日個情況係點，睇下嗰個收水有冇收水嘅跡象啊！而家我哋係主要嘅源頭喺呢度啊，係冇錯，係啦，主要源頭喺呢度，之前嗰啲就叫做縮咗啦咁隔咗幾日，個客打返轉頭話唔得喎，師傅冇乜好轉，咁我話冇辦法啦，咁就要做嗰個谷磅測試啦。嗱，呢個壓力測試咧係高於本身個入水嘅壓力嘅。咁其實我哋做一個測試咧，就唔係話一嚟就打磅嘅因為好多時候條水喉做咗落牆咧，你唔知會有啲咩事嘅係用一個高磅數去打佢咧，分分鐘佢唔漏，你都打到佢漏。咁同客人協商過之後呢，就冇辦法啦因為日子就係臨近過年，咁其實我本身收咗爐嘅嗰陣時，係啦，諗住早啲去旅行咁冇辦法啦，做埋佢呢單有咩折中嘅辦法呢？臨時供水、膠喉、黐膠水，係啊，冇嘢病得過佢噶啦。咁好過新年流住酒店啦，係嘛？其實呢隻日本灰膠喉咧係有水柱嘅，理論上係可以用喺供水系統嘅。咁但係當然有啲巧妙啦。但係我哋香港人咁富貴咧，就好少做呢啲嘢嘅係啦，用喺鹹水喉多啲。咁因為錄音就後期製作嘅咁我見到咧熱水嗰條咧就用咗係不鏽鋼啊。咁當然熱水唔可以用膠喉啦係啦。咁我哋都係做翻一個好臨時嘅性質有1個座廁，有1個面盤嘅冷水有1個沖涼嘅熱水，咁俾佢渡過呢個難關，咁就算數噶啦。其實佢隔離仲有一個主人廁所嘅，而家係完全停晒嘅。其實我哋維修又好，裝修又好呢，我哋站在前線，我哋見嗰啲嘢一定係最多嘅，經歷嘅古仔一定係最多。
但係其實我好唔願意講行家壞話嘅。我成日覺得大家出嚟揾食，你即係馬馬虎虎有50分都算啦，係嘛？但係呢個客人同我講翻呢，其實佢出事呢係喺裝修半年左右就已經係出緊事㗎啦，只不過佢忍到1年之後冇辦法底下最惡劣嘅情況就嚟啦，掹都掹得甩啦，大佬搞咩啊師傅？本身就諗住做完條臨時供水之後呢，個客就話打咗2個廁所去做過，咁我亦都一心諗住係打拆嗰陣時呢，掘翻啲屍骸出嚟再同大家講解。咁而家情況有變，又話要做一條靚靚明喉咁就算數啦。咁而家就拍翻試完係咩呢？呢一啲攬配件。嗱，其實呢啲攬配件呢，你睇片呢就會見到呢，就咁塞落去嚇。咁家庭觀眾唔明呢，我呢度可以簡單講一講啦。咁其實佢又分為三件嘢嘅啫嚇，有粒戒指咁塞落去嚇。咁啊攞把鉗啊扭實佢，咁啊唔漏噶啦，咁簡單。水喉佬就唔會咁貴人工啦，係嘛？咁當中梗係有啲橋啦，例如係我哋有陣時候咧，針對某一啲牌子啊，或者佢嘅特性咧，就我哋會打下膠布啦，或者係落下膠水啦嚇，或者係我哋會刻意咧係將條喉咧切短少少，冇拱到咁盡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本土嘅水喉佬嗰個優勢啦，同埋我哋業界咧亦都清楚知道呢一啲件咧係不適宜用喺暗喉嘅，明喉我哋都驚驚地啊，係啦，咁就唔係話咁簡單可以做到一條水喉嘅嚇，1年唔夠就漏水嚇。咁其實我想講咧，我哋水喉咧銅喉啦嚇，其實係有幾廿年經驗㗎嚇，我哋本土嘅同學，就算呢啲鯊魚咬啊，我哋假假地啊都有10幾年嘅經驗嘅。喺大陸咧，佢哋冇經歷過銅喉呢一樣嘢嘅，佢哋喺鐵喉嗰個年代咧就直飛膠喉，佢哋用膠喉嚟到做供水啊。咁繼而就係有而家 PBR 啦，咁跟住新潮啲嘅有不鏽鋼卡壓啦。銅喉呢樣嘢咧係我哋英式水喉嘅一個工藝嚟嘅，就並唔係你睇片嚇塞落去扭實就得㗎啦，係嘛？你識條春咩大陸仔？你海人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嚇！你做完間屋之後1年唔夠啊，就漏水啦。人哋冚副身家冚咗落去啊，幾廿個啊！你諗下，如果我係屋主，我日日翻到屋企望住間咁樣嘅屋，我唔識講，拜拜。